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我咧就嚟玩呢個排安奶啦嘛，第一次玩嘅，不過跟住咧又係同我個朋友玩啦，係啦。講咧，今次一定要講嘢。喂，講嘢啦！你咩啫？我入緊排安奶啦。喂啊，未得啊！講咗嘢啦，你聽到噶啦。係啦，呢個獎就係佢我朋友俾嘅，因為我之前嗰個獎咧就唔記得咗啊。唔係俾人盜號咩？係唔記得咗，加俾人盜埋。喂，我入咗去 Jerry 爸爸度啦，你入嚟係咪？你入未得啊！咁啊，等下啦。咦？我個頭有乜嘢？我個頭。喂，家姐打俾我。哦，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啊，轉錯啊，對唔住啊。OK。我玩得好廢啫，唔好賴我啦，真係玩得好廢啫。我係想爆氣啊，不過真係。佢全部爆氣啦！哇，冇啊！喂，咦，人爆走咗！喂，我講粗口啦！喂，得啦。喺度拍緊片啊，不過我俾人爆死咗啊！我見到。嚇，你玩緊咩？唔係啊。咩啊？唔，嗰出嘢係咩啊？唔係，我見到，我係知你玩緊嘅。喂？你今日係咪唔可以嚟我屋企啊？呢個場完咗未啊？未啊，仲有六名係未死嘅咯，仲有6個。你一陣諗唔諗玩我呢個場？我玩咩啊？唔知啊，你拍咗幾耐㗎？我唔知啊，而家拍咗3分幾鐘啦。咁你拍到幾多？你可以拍幾多條？可以拍，我唔知啊，應該都唔係好多啫。你可唔可以換翻我拆得好辛苦，我見到幾個嗰個裝俾我睇啊！我都想啊，不過頭先我仲未換裝佢，我仲未換就已經乜嘢啦。我就未換佢係開場啊，所以冇得揀啊我。仲有幾多個人啊？冇啦，而家已經玩完啦，我有信心。終於完啦！今天我贏定了，入咗啦。Hello， 你換翻嗰個裝先啦。我最憎用嗰個裝，佢又唔俾人換嘅。快啲一齊開始咋！換咗啦。得啦，見到啦。好嘢！呀！玩嘢啊！真係呀！
耶！喂，呢個場好少人，但得翻呢個場啫喎。準備埋佢啦，係冇晒人啦喂。咁我退場啦嚇。退場啦，等一陣先咯。我想識住叔叔啊。不過我唔想玩，我想玩嗰個跑步百家法王，簡單啊。考大得咁少人。你入埋咪 OK 咯。邊度啊？嚇？你搶位嘅外掛嚟咯。你點？外掛嚟㗎，37S 啊嘛。我唔理。開場啦！我呢電到啊！呢個外掛嚟嘅。唉，佢外掛關你咩事？一係要洗卡啫嘛。OK，移個位嚟拍先。哎呀，外掛場你入嚟做乜鬼啊？喺呢度冇外掛喎。你又知？你肯定？哦，應該冇啦，正常。喂，有人爆咗。吓？人爆起冇嚇我。唔係啊，有人撞你？係啊，有人撞我。呢個全部外掛㗎吓？乜有啊？點會冇啫？37秒啊嘛。喂，真係有外掛喎。你睇下，都話嘅咧。喂，唔想自己睇啊！喂，真係外掛喂，外掛。喂，哎呀，真係當我唔喺度，我冇墮啊嚇！我第2名喎，係咪？係啦，你我咁唔去呢個場啦，有章魚爸爸，我另玩章魚爸爸。係啊，我寧願玩章魚爸爸。我又係炸位騎團002啊！我入咗去一個章魚爸爸嘅場。就係嗰個炸位騎團002啊！嗯。又係外掛啊！唔會啩？其他唔緊要啦，佢又唔會即刻衝線嘅。阿修，我想要阿修啊！哎呀，快啲啦！我有救人噶啦，開場啦，唔好諗啦，咪等人啊！開始未啊？喂呀！快啲準備啦！你啊，麻鬼煩！我今日食緊野膠嘅嘢。好嘢！我哋食雞翼㗎。啊！咁爽皮。買翻嚟啊，好似。喂，有人跳舞，喂，頭先。有跳舞啊！而家。我臨最後1秒嗰陣時咧，就喺度，跳舞。唔知你會唔會攞第1名咧？唔會，你放心。我連勁。你放心，我都唔會攞到，我都唔會衝到線㗎。喂，我廢過你㗎。之前嘅我嚟講，就梗係我勁啲啦。之前我同你鬥啦。啊！你可以去YouTube 度睇下阿望。喂，你揾日得閒咧，你去睇下阿望呢個頻道。哦。你之前佢漲幾多級啊？之前漲啊，自己都唔係好記得。唔係咁啊！我4年前先玩過喎。拜拜咯！你唔好拜拜我啊！章魚媽媽喺阿嘉怡媽媽喺我後面。係啊，狂咁樣喺度爆我啊！你拍緊片啊？我係拍緊片啊！我而家要衝嚟爆人啊！喂，佢一狂咁爆我。我冇爆㗎。咦？你爆走又係喺呢個時候爆死咗我！但唔關我事㗎，我冇爆你啊！你可以見到㗎。我講錯啊！我又係嗰陣時俾人爆嘅。咁你睇我玩得唔得㗎？睇緊啦。拜拜。奶茶不加糖，我俾人電親。阿修喎，阿修吱吱，咁咪再見啦。
你呢隻光光嚟㗎？嗯？你係咪光光嚟㗎呢隻？啊！哇！衝啊！有面人爆緊啊！啊！搞掂。我而家睇緊嗰個係我朋友嚟嘅。衝啊！咁啊，跟你們說再見了。咁我就要跟你們說再見了。OK， 差唔多衝晒線咯，佢哋差唔多都。我驚你啊！你第幾名啊？我係第2名啊！我朋友幾勁啊！我勁唔得過佢啊！我係俾人爆死先，我俾人爆先死啊嘛嚇！如果唔係我唔會咁快嘅，你放心啦。我唔係你諗得咁快嘅。哇！第1名隻寵物。哇！唔係啩？真係唔使玩啊嘛？繼續玩啦！我係啊！我出去睇下有冇第2啲場先。啊冇啦，冇其他。得啦。快啲！想你啊喂！我覺得章魚爸爸實太好玩。章魚爸爸係咧，係章魚爸爸嘛？係咪？係章魚爸爸。哇！章魚爸爸。玩多幾多場啊？玩埋呢場咯。不過如果係咁俾人爆死嘅話，我就唔得㗎啦。我係繼續玩。玩埋一場之後玩咩啊？玩接力賽。接力賽 OK 冇問題啊！你玩咩我玩咩咯。開場啦！我等緊，我一直也在等。哇！一日等到啊，終於！哇！開場咯！哇！第1名咁似外掛嘅。第1名唔係外掛嚟㗎，外掛嘅話一早衝咗先咯。邊個係咁話咩12點啊？又唔嚟啊！考我單萬歲落床啱落去。好嘢！對唔住我係犀利啊咁樣。加油！落床。你有冇聽到麵包出人嘅聲？我聽到啲麵包出人嘅聲。係啊，我大家喺度睇緊啊嘛。我驚冇聽錯。你第幾名啊？第22名、24名，真係爆尾。我爆尾幾勁？玩緊㗎。有人打俾我啊！哦，好啊。頭先我要 cut 線，所以咧就喂 no！ 唔好啊！唔好！喂，有人喺我側邊爆氣冇？好彩 no！ 唔好再俾人爆走啦！我自身俾人爆走啦，差唔多爆咗氣啦我。嗰個紅色。我爆咗啦！唔好爆住啊！我哋爆氣。喂，章魚媽媽咁快嘅？吓？係啊！哇！係咯，佢會無啦啦加速噶嘛？我知啊。幫我聽啊！你要聽我呢度。喂，唔係咁樣。喂？